即係我哋咧就講呢個時事啦嚇，但係咧我哋嘅亮點咧，我哋嗰個 cherry on the cake 咧，我哋嗰個 icing on the cake 咧就係咧同呢個時事咧相關嘅英文。近排咧就放寬准許咧，即係狗主帶啲狗隻咧進入食肆，已經引起咗好多爭議。咁呢個處長咧，呢個謝展寰咧就話咧措施咧正處於呢個磨合期。我今日咧就講下呢個磨合期呢個英文嚇。佢話咧目前咧係冇需要咧去暫緩啊，冇需要咧將呢個計劃咧係將佢 put on hold 啊，或者直情係成個 plan 咧去 scrap 咗佢。咁我自己作為狗主咧，老實講咧，我自己就唔睇好啦。我覺得咧，謝展寰處長呢單嘢咧，一定又好似個垃圾徵費咧，又衰多鑊㗎。咁不過咧，我喺第二條片講啦，講下一個咧磨合期嗰個英文啊嚇。就即係好似我哋買嘅新車咧，嗰啲 bearing 啊，嗰啲 gear 啊，新車需要 run in。如果唔係咧，嗰架車咧真係會俾你整壞嘅。要慢慢地去 adjust 啊，即係你最初架新車咧，你唔好開到咁快啊，嗰啲轉數咧唔好咁高啊，嗰啲叫 high revs 啊嚇，呢個就係叫 run in 啦，呢個就係叫磨合啦嚇。咁另外咧，你可以用個 bedding in 啦嚇，bedding in 都係磨合。咁但係呢個 bedding in 咧，因為佢有個 bed 字咧，所以佢可能有個性嘅意味啊，有個 sexual connotation。咁就不如唔好用啦嚇，即係你兩公婆新婚夫婦，你雖然情投意合啦嚇，但係你最初嘅階段都要互相適應下嘅。譬如嗰個新娘子就唔係好習慣咧，就丈夫面前咧，即係裸體咁樣啊，熄咗燈先啦咁樣。咁呢啲叫 bedding in 啊嚇。咁如果你唔中意呢個稍為有少少 sexual connotation 嘅字咧，你可以用邊個咧？adjustment period 咯，adjust 咧就係適應，咁都可以叫磨合嚇。我諗謝處長可能樂觀得滯啦嚇。我作為狗主咧，我都睇唔好呢單嘢嚇，冇懸念啊，係一個 foregone conclusion。你而家已經好多食肆退出啦，係嘛？我可唔可以帶阿啡啡去呢個大家樂咧？cheap 地去大家樂，我諗都俾人鬧嘅，係嘛？雖然佢都少少地啊，少少地可愛嘅。翠華100%好似退出咗啦，係嘛？本來我就想帶阿啡啡去個100%咧。香港仲有翠華，以前呢個眾安街有翠華2間添啊，一間喺眾安街，一間喺橫街嗰度。我仲記得個 captain。翠華開嘅時候咧，招呼好好嘅，做本地人生意。咁我哋咧就新年咧，我哋就封利是，我封100蚊啦，俾個翠華個 captain。後尾佢哋都冇做啦，冇得撈啊佢哋。啡啡啊，我驚帶你去啲茶餐廳咧，你係興奮得滯啦嚇，擒咗上啲台，或者見到其他嗰啲狗狗咧，又走埋同佢哋玩啊，咁啊你知啦嚇，又引嚟一啲懷有敵意嘅眼光，嗰啲叫 hostile look， 咁啊唔係幾好啦嚇。咁不如喺屋企啦，揾阿黃師傅咧就幫我哋鬥一個 corner booth 啦嚇，即係好似茶餐廳咁樣。當呢度係喺個茶餐廳啦，好嘛？冇辦法㗎啦，嚇！即係呢個政府可能都有好意嘅，等嗰啲寵物都可以入去食肆，但係佢哋都係閉門造車嘅。嗰隻叫咩？叫重新發明嗰個車輪啊，英文叫啊，佢都係 reinventing the wheel， 根本係冇可能，係嘛？因為香港地方太細，啲茶餐廳都係好逼傑㗎嘛。咁同埋乜？你覺得啲狗主好自律咩？Even 佢哋好自律啊！你養狗唔等於你識得控制隻狗。
有好多變化嘅情況，令到嗰隻狗係唔係好似喺屋企咁聽話。我哋啡啡搭 lift 都有時俾人哋説三道四咯，嗬幾 hurt 啊嗰次嗬啡啡嗬，喊啊嗰次阿啡啡，阿啡啡有冇沖涼㗎？咁大陣味咁，我都 O 晒嘴。咁我咪話咯，我話係啊，阿啡啡嗰啲係少女味咯，咁有咩問題啊？咁咁樣啊，阿啡啡都俾人嫌棄啊，係嘛？何況其他狗咧，係嘛？我自己作為狗主，我唔會帶阿啡啡、阿豆豆去個茶餐廳咯，